買翡翠手鐲究竟係買成品定係毛坯？如果係行內人以專業嘅角度嚟講，肯定係揀毛坯，因為毛坯比成品更加有性價比。但係毛坯佢有一定嘅風險，如果你哋識毛坯或者揾靠譜嘅人，咁你哋買毛坯性價比肯定高啦。就好似蓮姨面前呢啲飄花手鐲坯咁，真係將時間凝固咗喺裏面，種夠晒露，肉夠晒細，底子非常乾淨。啲飄花呢，真係好似水底嘅水草喺清澈嘅水流裏面，俾人瞬間凝固落嚟咁。作為毛坯可塑性係好強嘅，圈口、條形、款式都係屬於私人定製，成品佢係做唔到㗎。好多姊妹同蓮姨講過，有啲成品手鐲佢中意種水，但係唔中意條形，所以我都建議佢定製。我而家就揀一條出嚟做黃金圈口，俾姊妹們睇睇。拋光後光澤超強，整條手鐲清亮得似一塊真丁，水頭足到好似練得出水。最正嘅係裏面啲飄花，真係好似俾魔法凝固咗嘅水草，顯得格外立體同凝重。蓮姨呢度無論係毛坯定係成品都有，而且都係批發價。你哋中意可以留個圈口俾我。